Hello，各位朋友，嗱，今日我嚟到咧，我哋龍華嘅大浪片區啊，今日會帶大家去睇一個咧非常之優質嘅一個公寓產品啦，而且咧仲要係現樓。咁啊，呢個公寓產品咧，正正就係我身後方呢一個啦。咁呢個咧係屬於係錦順名居嘅一棟咧公寓嚟㗎。咁啊，又屬於係70年產權，民水民電通天然氣啦。在售嘅面積咧有47個平方嘅一房，去到咧就62個平方嘅兩房。咁佢每一個戶型咧，佢都係帶有獨立嘅緊廚，可以明火，因為佢通天然氣啦。咁同埋每一個房間都係屬於嗰種緊房嘅設計嚟嘅。咁戶型之中咧，喺公寓嚟講咧，佢係屬於嗰種非常之靚仔嗰種戶型嚟嘅。咁佢樓下咧，亦都係帶有7500平方嘅商業啦，亦都有底商啦。例如我哋身後方有我哋嘅餐飲鋪頭啦，咁正前方有賣衫㗎啦，有肯德基啦。咁內街咧，仲有超市啦，可以俾到大家咧去到買嘢。咁生活上嚟都幾方便嘅。正前方咧，亦都係城中村嘅位置啦。咁所以喺呢個地段咧，佢民生嘅配套，咁啊樓下嘅商業配套咧，亦都係相當齊㗎啦。咁交通上咧，香港朋友仔過嚟咧，點樣過嚟啦？如果你喺口岸坐地鐵嘅話咧，可以坐到陽台山東站。咁啊，經過陽台山東站咧，可以駁一程嘅巴士嚟到呢個位置。咁全程咧，大概1個小時嘅時間就可以嚟到呢度㗎啦。咁仲有一條新嘅地鐵線路咧，亦都喺我哋呢個位置對出咧，講緊步行咧400米嘅距離啊。咁正前方大家見到有一個吊機嗰度啦，咁嗰個咧就係會係全新嘅25號線啦，一個石粒站。咁啊，2028年咧就會正式通車，咁到時大家再坐呢個地鐵嘅話咧，亦都會係比較方便一啲嘅。咁佢附近除咗我哋嘅底商之外啦，如果大家要行一啲大型啲嘅商店嘅話咧，咁亦都會有我哋大浪嘅商業中心。2公里嘅範圍之內啊，咁啊佢嗰個總面積咧去到成45萬個平方，一個相當大嘅一個商業。4公里範圍內咧有3甲醫院啦、2甲醫院啦，咁醫療嘅配套亦都係相當之齊嘅。咁啊事不宜遲啦，而家即刻帶大家上去睇下嗰啲單位。嗱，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咧，錦順名居呢一個全新嘅呢個咧住家形式嘅公寓產品啦。咁我哋而家嚟睇嘅第一個戶型咧就係47平方，佢係屬於一房一廳嘅佈局啦。咁同埋佢呢一個產品咧係屬於我哋公寓裏邊咧就係最靚嗰種嘅一個戶型嚟㗎啦。咁啊70年嘅產權，民水民電啦。咁啊每一戶咧佢係帶有一個獨立嘅緊廚，同埋咧無論係一房或者兩房咧，佢都會有一個緊房可以俾到大家嘅。咁我哋而家就先嚟睇下呢個47平方佢嗰個設計啦。咁啊，通過呢個防火門之後咧，後方咧佢就呢個示範單位啊，就做咗個鞋櫃喺呢個位置咯。咁交樓標準咧係冇呢個鞋櫃嘅，咁到時咧就可以自己做翻呢個鞋櫃就 OK 嘅啦。跟住咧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就會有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咁大家而家見到洗手間裏邊嘅嘢啦，咁啊全部都係佢嘅交樓標準嚟㗎啦。咁另外咧，跟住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佢屬於係一種餐客廳一體嘅設計。咁啊，呢邊就擺咗個雪櫃喺呢度咯。咁呢度佢亦都設計咗個餐邊櫃連埋餐台啦。咁樣做咧就比較好利用到我哋一個餐廳嘅空間，咁啊比較慳位同埋實用嘅呢一種。咁而佢個成個餐客廳嘅開間係一致嘅，去到好標準嘅個3米嘅一個開間啦。咁啊，相對嚟講咧，咁啊同住宅形式嗰種開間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咁豐富㗎啦。咁同埋咧呢一邊咧就會有我哋一個咧就緊房呢個空間喺呢個位置啦。咁緊房咧佢屬於係2.4米乘以3米嘅一個咧就係闊度嘅。咁啊你可以擺張1.5米嘅雙人床啦，甚至乎1.8米嘅雙人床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呢邊咧亦都預留咗個位置咧，大家可以做翻個到頂嘅大衣櫃咯。咁同埋仲可以做張書台或者你梳妝台喺嗰度咧，亦都 OK。嗱，跟住嚟睇我哋一個亮點啦，即係47平方佢一房嘅格局咧，佢都有一個咧獨立嘅緊廚可以俾到大家。嗱，70年嘅產權，佢係通天然氣啊，亦都可以做到明火煮食嘅。咁裏邊嘅櫥櫃啦，同埋3件套，包括我哋嘅抽油煙機、爐頭啦，下邊嘅消毒櫃啦，咁呢啲通通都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咁仲有一個咧非常之大嘅明窗喺嗰個位置啦。咁對出咧，亦都係有帶有一個露台。咁呢個露台咧個 size，我覺得亦都係非常之實用噶啦。咁你呢邊可以做翻個家政櫃啦，擺你嘅洗衣機可以喺度晾衫啦。係啦，咁啊另外咧，佢呢一個47平方，佢個景觀朝向啦，咁係有東北朝向啦，同埋西南朝向啦，可以俾到大家選擇嘅。咁啊東北朝向咧，可以望翻我哋咧成個錦順名居呢一邊係住宅嘅小區啦。咁但係個內園咧係共用嘅，可以望到內園嘅景觀。咁另外西南朝向嗰邊咧，可以望到個山景，可能嗰個視野上咧會更加比較開揚少少嘅。咁而家呢一套47平方屬於一個現樓嘅狀態，裝修都搞掂埋㗎啦，係可以做到嗰種即買即住嘅一種產品啊。
嗱，總價咧而家就之前咧就未公佈啦，而家咧去到今日咧佢就正式公佈咗價錢啦，95萬啊起步啊呢一個單位啊，咁啊首期咧3成咧係28萬嘅首期，咁啊按揭咧就公寓嘅產品係分10年去做啦，月供約莫係6800蚊一個月。嗱，跟住仲有一個2房嘅產品咧，繼續帶大家去睇埋。嗱，跟住嚟睇嘅呢一套咧就係62嘅平方嘅2房咧，帶埋緊廚嘅一個戶型啦。咁呢種喺市面上就非常之罕有㗎啦，呢一種。咁大家一陣睇下就知啦。咁啊，成個感覺咧，俾我哋咧都係一種眼前一亮嘅感覺。個居家感咧，咁基本上同住宅係毫無分別嘅。咁我諗最大嘅分別咧，就會體驗到喺嗰個價錢上邊。咁啊，我哋一陣片尾咧會同大家講翻嗰個價錢啦。咁因為呢度係龍華區。咁啊，首先入到嚟嘅話咧，會有一個我哋嘅防火門啦，亦都配咗個智能密碼鎖啦。咁呢個係交樓標準啦。咁門後方呢個空間咧，大家可以參考下，好似佢咁擺翻個雪櫃喺呢度啦。咁右手邊嘅話咧，呢一度開始入到嚟，我哋呢個咧。側邊呢個咧，我哋嘅鞋櫃同埋呢個咧就餐邊櫃嘅設計啦。呢個係唔係一個交樓標準啊？咁到時大家可以參考下，學佢咁樣做亦都冇問題。咁啊，餐廳嘅區域喺呢個位置，咁連同埋咧客廳啦，咁佢成個一體化嘅設計咧，去到3米嘅呢個開間，亦都係一個好標準嘅一個客廳開間嚟嘅。咁你擺電視都可以擺部大少少咧，你擺個100寸嘅都問題都唔大嘅。OK， 呢邊亦都可以擺個3人座位嘅一個梳化喺呢度咯。咁成個空間用起上嚟咧，咁同我哋一般嘅住宅咧80平方、90平方嗰啲客廳嘅開間咧，基本上都冇太大分別噶啦。咁對出咧，仲有一個咧露台嘅位置啦。咁啊，呢個係示範單位啦。咁佢就做咗種家政櫃喺呢個位置啦。咁啊，下低放到洗衣機，咁上高咧可以放啲洗衣嘅物品啦，亦都可以放你嘅雜物啦。咁可以喺度晾衫嘅。咁啊，62平方佢嗰個朝向咧選擇咧，呢一邊咧係屬於係東北朝向。可以望到我哋嘅內園啦，同埋前方嘅山景啦。咁另外咧，佢亦都有一個西南朝向嘅選擇㗎。咁嗰邊可能嗰個景觀會更加之開揚少少嘅。嗱，跟住入到嚟咧，我哋睇下呢個緊廚嘅一個位置啦。咁啊，公寓嚟講咧，有緊廚嘅咧係非常之少嘅。咁啊，呢個咧係屬於一種咧罕有嘅戶型嚟㗎啦。上下嘅廚櫃，跟住3件套，咁同埋咧，我哋留意到嗰度有個天然氣管道啦。呢度係通天然氣，可以明火煮食嘅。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咁同埋佢亦都係一個咧好大嘅一個明窗喺呢個位置啦。咁啊，房間咧佢總共有2個㗎，咁我哋先嚟睇咧第一個客房呢個位置咧。咁啊，呢間房間亦都係一個好標準嘅客房嘅尺寸嚟㗎啦，你可以擺個1.5米8嘅雙人床咧都冇問題。咁另外呢一側呢個位置咧，仲可以做翻個咧到頂嘅衣櫃位啦，咁同埋可以擺個書台或者梳妝台啦。咁空間上嚟講咧係絕對係足夠嘅。嗱，跟住就係洗手間，咁啊洗手間嘅設計咧係3段式嘅分離啦，出邊就係我哋嘅洗手盆嘅位置啦。咁裏邊咧就係坐廁淋浴嘅空間，同埋咧大家留意一下，佢亦都係一個明廁嚟嘅，咁係有窗嘅呢個洗手間嚇。跟住再入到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空間啦。咁主人房嘅空間咧會比頭先個客房咧會再大少少，咁你直接擺張1.8米嘅雙人床就 OK 嘅啦。咁呢邊仲有空間俾大家咧做翻個到頂嘅一個大衣櫃啦。咁佢而家呢一個戶型一個2房咧，佢個價錢都相當驚喜㗎。咁啊，總價咧係講緊130萬起步咯。咁啊，按翻3成嘅首期去計算嘅話咧，首期係39萬。咁月供咧，佢係因為公寓咧係分10年去做按揭嘅，月供約莫係9200蚊一個月。嗱，跟住會帶大家咧去睇埋我哋一個交樓嘅標準啦。OK 嗱，咁我哋而家嚟到睇呢個咧係交樓標準啦。咁呢一套咧都係62個平方。咁而家錦順明居呢一個公寓嘅產品咧，佢係屬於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嚟㗎啦，係屬於即買即住嗰種啊。咁即係呢一種嘅狀態嘅交標，你已經全部係做好晒㗎啦。咁我哋嚟睇睇佢 detail 啲啦。咁首先就係入屋嘅話咧，佢會有一個咧冷氣機啦。咁冷氣機咧就係屬於嗰種咧就係中央冷氣啦。咁啊會有客廳嘅一個主機啦，再加2個房間有分機啦。咁啊發展商就幫你準備好晒㗎啦。咁呢個係對講機啦、燈掣啦，咁同埋咧，我哋慢慢褪入去睇下呢度咧，會有一個防火門啦，咁配埋呢個智能密碼鎖咯。咁全屋嘅牆體咧就係乳膠漆嘅白牆，咁上高咧就係天花吊頂同埋佢嘅燈帶啦，同埋呢啲咧吸頂燈啦。呢個交樓標準就係俾吸頂燈噶啦。OK， 咁啊冷氣機喺嗰個位置啦，呢個就係客廳嗰個冷氣機啦。OK， 跟住我哋嚟睇下我哋嗰個景觀朝向啦。咁呢邊係屬於一個西南朝向嘅。咁呢個朝向望出去咧就更加之開揚嘅，因為前邊係基本上都冇乜遮擋噶啦。咁我哋而家喺24樓咯，咁我呢度最高係25樓啊。跟住我哋再嚟睇睇我哋嘅
廚房啦，咁廚房嘅交樓標準就齊晒㗎啦。咁啊，上下嘅廚櫃啦，3件套啦，包括爐頭、抽油煙機同埋燒錄櫃啦，呢啲都係發展商幫你準備好晒㗎啦。咁啊，通天然氣啦，可以明火煮食啦，出邊亦都有個明窗啦。咁洗手間呢啲咧就大家可以睇下呢個佈局啦。咁啊，出邊呢個咧就係洗手盆鏡櫃啦。咁埋邊就係坐廁啊，我哋嘅玉屏啊，同埋嗰啲五金潔具咧，全部都幫你準備好晒㗎啦。咁啊，主人房我哋嚟睇房間個交標啦。咁每個房間咧佢都會有冷氣機 ，OK。咁啊，牆體嘅話咧就係乳膠漆嘅白牆。咁地板咧就係呢一種複合木地板啦。OK。咁呢個朝向咧係同我哋客廳係一樣嘅。同我哋客廳咧都係一樣望呢個西南朝向咧比較開揚一啲嘅景觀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咧交付嘅標準啦。咁樓層唔同，咁啊朝向唔同咧，價錢上亦都會有唔同嘅。咁啊總價咧係講緊130萬起嘅啫。嗱，跟住再落翻去咧，同大家做翻個簡單嘅總結咧。OK， 咁啊示範單位我哋就睇完啦。咁啊呢個樓盤咧係屬於咧我哋龍華大浪片區啦，咁亦都係叫錦順名居啊呢一個樓盤。咁佢有住宅同埋公寓啦，一個產品可以俾到大家選擇嘅。咁啊住宅嘅均價就36蚊到啦1平方。咁而家佢在售嘅呢一棟咧公寓嘅產品咧就 around 就2萬蚊到1平方嘅啫。咁先嚟同大家咧講講佢呢個樓盤嘅缺點先啦。咁啊，一大嘅缺點咧就第一，佢就唔近地鐵站嘅。咁而家最近嗰個地鐵站咧，6號線嗰個陽台山東站啦，由我哋呢度坐車過去啦，牛灣都要16分鐘至到17分鐘。咁距離咧約莫係4公里咁嘅距離嘅。咁啊，同埋咧，佢呢度亦都冇一啲嘅大型嘅一個商場俾到大家。咁啊，最近嘅大型商場咧，2公里嘅時間啦，坐車10分鐘到，就會有一個咧大浪商業中心嗰邊啦，40幾萬平方嘅一個商業啦。咁啊，呢兩個咧，我個人覺得咧就係呢個樓盤裏邊咧就比較大嘅一個缺點嚟嘅。咁再嚟同大家講講佢嘅優勢啦。咁戶型上我哋睇完咧就相當滿意，因為佢係屬於嗰種公寓裏邊咧最優質嘅產品啦。70年嘅產權，問水問電通天然氣，每一戶咧都係帶有一個獨立嘅緊廚，而且佢每個房間都幫你間好，包括1房、2房佢都幫你間好晒啦。咁啊唔使自己再花心思咧去搞呢啲嘅裝修啦。咁佢亦都係帶裝修，同埋咧佢係屬於現樓啦，係即買即住嘅，即係你睇邊層買邊層。咁所有嘅單位嘅裝修亦都已經做好晒㗎啦。咁而家咧仲有一個亮點咧，就係佢性價比好高。我哋頭先講過啦，咁啊住宅嘅產品啦，最平嘅咧就係3萬6一方，咁佢總價嚟講咧要330萬到。咁但係而家公寓嘅產品1房嗰啲咧，95萬咧就可以咧買到一個1房嘅產品啦。咁啊，甚至乎佢2房亦個價錢亦都相當之性價比高嘅，130萬嘅總價就可以喺度買到個2房70年產權嘅公寓產品。OK， 咁啊性價比又係佢一大嘅亮點啦。咁如果而家大家暫時要行大型嘅商場咧，2公里大浪商業中心，話近唔近話遠，其實亦都唔遠嘅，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得到㗎啦。咁仲有啦，龍華嘅一方天地啦，半個小時嘅時間亦都去到啦。咁地鐵線咧就多個補充啦，因為佢有一條新嘅地鐵線咧，25號線。咁喺2028年咧就會喺家門口400米嘅距離咧就會有一個站點叫石粒站。咁到時25號線咧可以直通龍華嘅一方天地咧，有一個叫景隆站嘅。咁啊，即係2028年嘅時間，而家26年，大概2年嘅時間啦。咁啊，之後佢嘅交通網絡、地鐵網絡咧，亦都會逐步咧變得非常之完善嘅。咁我哋當然落到嚟樓下，亦都影一影佢樓下嘅配套俾大家睇下啦。咁呢一側咧，因為佢有底商咧，有生活超市啦，咁有手機鋪，有剪頭髮，咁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飲食嘅店鋪咧，呢個啦，同埋除咗呢邊，仲有呢一側，OK，呢度亦都有茶飲店啊。咁啊，呢間就食牛肉麵㗎啦。咁後邊嗰條街咧就係我哋一個城中村嚟嘅。咁城中村裏邊嘅民生配套就肯定係比較係成熟噶啦。咁各類型嘅民生嘅店鋪咧，佢亦都係比較齊全嘅。咁啊，呢個樓盤，如果我個人嘅睇法咧，就係如果大家想喺深圳用一個低總價買一個單位攞嚟度假自住啦，甚至乎攞嚟體驗下大灣區嘅生活嘅話咧，呢啲係一啲唔錯嘅選擇，因為戶型個設計咧就冇咩可以挑剔嘅地方噶啦。咁如果大家接受到佢嘅而家暫時性嗰個交通上嗰個問題嘅話咧，咁都可以考慮呢一個產品，因為畢竟我哋呢個片區係屬於龍華嘅片區啊，咁發展嘅潛力咧係相當之唔錯嘅，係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可以加我 WhatsApp 或者直接打俾我約個時間親身過到嚟咧睇下呢個現樓嘅產品。OK，咁啊，今集就差唔多啦，下集再同大家介紹深圳嘅優質筍盤啦，拜拜。